Hello， 各位觀眾，今日咧我哋嚟到中山三鄉望一個獨棟別墅，重新裝修過嘅，大家可以望下啦。屬於我哋中山雅居樂嘅獨棟別墅。我哋今日睇呢套單位咧係重新裝修過嘅，好簡單咁買啲生活用品就可以實現拎包入住噶啦。我哋依家就喺呢座別墅嘅後花園嘅位置啦，後期喺度養魚、打籃球、燒烤，隨你安排嘅。整個花園做得比較精緻嘅。我哋今日睇呢個獨棟別墅，可以用嘅面積咧4000零尺，四周圍都係花園嚟嘅。咁後花園望出去咧係一個活水渠嚟嘅，後期放啲錦鯉落去餵下魚，咁樣非常之舒服。都預留咗一個樓梯級可以直接落去嘅。咁我哋先從呢套單位入門口嘅位置，俾到大家慢慢作為欣賞嚟嘅。我哋今日睇呢套獨棟別墅，佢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做咗6間房嘅。一樓咧一個飲茶區同埋一個長者房。非常之 OK， 大家可以望下呢個裝修啦，佢係做咗一個現代輕奢風嘅感覺。後期咧好簡單，打掃下衞生，買啲生活用品入嚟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從呢度上去咧就係呢座別墅2樓，一樓咧主要係餐客廳2間房，仲有就係我哋廚房係做咗開放式嘅。依家喺市面上有開放式嘅廚房已經非常之少啦。近段時間啱裝修完成嘅一套獨棟別墅，即係我哋經常有同大家講嘅，又想置別墅又唔想裝修嘅情況下咧，呢套獨棟別墅咧非常之適合大家嘅。我哋先從我哋視頻裏面望下呢個位置，後期翻屋企嘅時候，你可以泊2-3部車喺呢個位置係 OK 嘅。大家可以從我哋影片裏面可以感受到我哋呢座別墅嘅外觀啦，真係全部重新裝修過嘅。咁呢啲位置咧鋪咗一啲石磚，後期將架車泊喺呢度就 OK 啦。有需要嘅朋友後期可以泊喺自己花園都 OK 嘅。咁我哋左右兩邊都可以通到後花園嘅。咁呢啲位置咧到時裝翻啲電動閘門就 OK 噶啦。呢度位置咧係預留咗，亦可以泊車嘅空間位嚟嘅，有埋一個鞋櫃喺呢度啦。相對嚟講，如果你泊架車喺呢度咧，就唔需要水淋熱曬啦。加埋咧，你大概可以泊4-5部車冇咩問題嘅。左手邊位置咧種咗一啲綠植啦，搭配下呢間獨棟別墅咧，會更加有氛圍感少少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呢座別墅內籠整體嘅裝修同埋設計，適唔適合到大家啦？咁啊，首先咧，大家都睇到啦，鋼架防火門唔啱嘅話，到時換咗佢 OK 噶啦。入嚟之後，屬於呢套單位嘅餐客廳，呢度左手邊係做咗個中斗台，啱先都有略睇咗下噶啦。後期喺度備菜啊、煮飯啊各方面係 OK 嘅。相對嚟講，呢種廚房咧比較好用，又比較簡潔。後期好簡單，攞啲抹布抹下就可以打掃得好乾淨啦。上邊係做咗一啲吊櫃，同埋放一個大冰箱啦，天花吊頂啲全部裝修好晒噶啦，係全新嘅，買啲生活用品就 OK 啦。放咗一個10人圓台，後期咧好溫馨喺度食下飯、傾下偈，各方面咧都有好處嘅，即係靜動分區啦。喺呢度食飯，我哋喺呢邊睇電視咁樣都可以作為襯托，咁大家咧都有個交流，咁啊會增加我哋一啲親密度啦。咁過嚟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客廳位置啦，都比較闊落嘅。目測咧接近6米噶啦，5米幾都比較闊嘅，放咗一個 L 型嘅大沙發喺度，背景牆啊，同埋我哋電視啊，啲有齊晒，天花吊頂空調啦。攝影師可以望出嚟，呢度就屬於我哋喺客廳望出去個後花園個感官咧，都比較靚仔嘅。隔離鄰舍咧都種晒啲綠植啦，搭埋啲涼亭嘅。咁後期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你都可以咁樣做嘅，做埋一啲涼亭會更加有氛圍感。後期咧就睇翻自己興趣啦。咁過嚟之後咧，有個飲茶區啦，有需要屋企人口比較多嘅情況下咧，都可以做埋一間房嚟用都 OK 嘅，因為有窗戶啦，同埋有洗手間喺裏面嘅。相對嚟講，呢間房啱好可以作為一個客房用都 OK。實在需要飲茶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做茶室，亦可以後期喺我哋花園做一個陽光房，作為飲茶都 OK 嘅。咁大家唔同視覺感受別墅裏面嘅裝修氛圍感都有少少唔同嘅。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實際係有間長者房嘅，同埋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，做好晒乾濕分離啊，同埋一個放咗1.5米個床，加埋衣櫃，所以佢每一寸空間做得啱好嘅。大家可以望下啲裝修材料都係現代簡約式，採光都 OK 嘅。做咗一啲無紙燈嘅一個設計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呢座別墅2樓嘅情況啦。佢主要係做咗4間房嘅，有部分有露台嗰種景觀啊、視野啊都比較靚仔。
我哋今日睇呢座別墅咧，屬於我哋中山三鄉南城呢個位置，係目前三鄉比較中心一個獨棟別墅嚟嘅，係步行出去有衣食住行，買菜食飯飲酒茶都 OK 噶啦。包括我哋有需要香港朋友仔咧，都可以坐直通巴，可以直接翻到香港都 OK 嘅，非常之便利。加上我哋今日睇呢個獨棟別墅咧，唔使擔心水浸嘅問題。佢咁多年以嚟，從來都未有發生過呢種情況。呢度屬於公區，相當於玄關位或者放屏風擺綠植嘅地方啦。左手邊呢個位置又放咗一啲櫃，到時咧可以作為收納，或者喺度煮開水、飲茶、斟嘢都 OK 嘅。有公區嘅洗手間，乾濕分離有齊晒㗎啦，大家去感受下。至稍微大少少個人咧都 OK 嘅，都唔細㗎啦。有窗戶啦。呢啲做好晒啲磨砂㗎啦，出邊啲人係睇唔到嘅，但係你可以望出去，上面嘢全部做好晒嘅。咁呢個洗手間大致係咁，我哋過嚟睇下呢個就係客房嚟嘅。呢個客房係帶一個露台嘅，放咗米5床啦、背景牆啦、天花吊頂全部有齊晒㗎啦。右手邊咧係有衣櫃嘅，到時作為收納係冇咩問題嘅，好闊落。最重點就係呢個位置咧係有個露台啦。如果中意養花、養肉或者養魚嘅朋友仔咧，擺喺啲邊上作為襯托。仲有就係呢度放咗一個大遮喺度啦，打開之後咧又可以飲杯嘢咁樣。喺呢度位置擺啲露營嘅設施喺度，睇下夜晚嘅星空，飲杯小酒，嗰種日子咧都非常 OK 嘅。有需要嘅朋友咧，自己後期自己搭翻啲陽光玻璃，咁樣唔需要水淋熱曬。後期咧就睇翻自己嘅興趣啦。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其他一啲別墅嚟嘅。呢個位置咧有需要嘅朋友，後期自己放個洗衣機啊，或者擺啲綠植落去都 OK 嘅。咁呢個客房大致嘅情況係咁啦。我哋睇下另外幾間房。過嚟之後係另外一個透間嚟嘅，有埋沖涼房，各方面有齊晒㗎啦，屬於一個透間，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用都 OK。擺個電腦喺度做下辦公啊都 OK 嘅。目測咗下呢個床咧係1.8米嘅。做豆頂嘅衣櫃啦、落地玻璃啦、窗簾有齊晒㗎啦，空調都做好晒㗎啦。沖涼房喺我哋右手邊，乾濕分離、鏡櫃、馬桶有齊晒嘅，好簡單，買啲生活用品入嚟就 OK 㗎啦。我哋先睇左手邊呢間，再睇主人房啊。呢個位置咧就屬於我哋一個小朋友房，冇咩問題嘅。到時放個1.5米床，做埋啲衣櫃，出邊有個露台，放咗把遮喺度啦。到時喺呢個位置擺啲露營嗰啲設施喺度，飲杯嘢。睇住隔離鄰舍嗰啲別墅景咧，都比較舒服嘅。我哋依家睇呢間都 OK 嘅，有埋洗手盤喺度噶啦，後期喺度燒烤都 OK 嘅。過嚟之後咧，就係我哋另外一間房啦，大家可以望下啦。佢都係透間嘅設計，係主人房嘅設計，大家可以目測下啦。所有嘅裝修咧都比較有氛圍嘅。呢度咧大概係2.2米嘅床 ，OK 嘅。左手邊咧係做到頂嗰啲衣櫃啦。到時收納係 OK 嘅，入邊個空間一啲都唔細嘅。充電或者放個電腦，因為呢度有透風玻璃，打開之後採光透氣啊，呢啲有簾啊，放落嚟就 OK 噶啦。咁右手邊呢個位置咧，仲有個衣櫃喺度嘅，我哋可以男女士分開都 OK 嘅，放喺呢個位置作為收納。咁裡面咧，只要係乾濕分離洗手間啦，都係比較日常使用嘅空間。我哋200磅、300磅嘅身材咧都夠噶啦，目測咧都有1.5米闊嘅啦。整體空間 OK， 上邊有抽風器嘅，呢度有智能馬桶、鏡櫃。咁呢間別墅大致嘅情況咧，我哋基本上睇完啦。佢都係做咗6間房，每個房都唔細。咁呢個別墅咧屬於我哋中山三鄉比較中心嘅位置啦，即係比較方便嘅。我哋主人房出嚟咧係有個露台嘅，大家可以簡單望下呢個露台啦。望落去咧就係我哋呢座別墅嘅後花園嚟嘅，比較整潔，比較靚仔，亦可以望到隔離鄰居一啲別墅嚟嘅。我哋呢個別墅區個入住率係 OK 嘅，因為我哋呢個別墅比較中心個位置啦，所以啱先同大家講啦，吃喝玩樂、飲酒茶、食宵夜、步行出去啦。我哋中山三鄉阿爺辦公嘅地方咧都係喺隔離嘅咋，加上我哋雅居樂車站有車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嘅，呢度非常之方便大家。小區門口咧就有我哋一啲日常中山市際嘅一啲巴士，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其他區域、其他鎮區啦，包括去中山市區、落到珠海、上到廣州、佛山、過去深圳，都有一啲線路可以俾到大家。唔揸車嘅情況下，又想去遠程嘅地方咧，呢個位置就比較尷尬啦。一係咧，你去珠海嘅明珠站，或者去到我哋中山嘅中山北站，坐高鐵去到我哋國內其他城市。三鄉咧一直都係我哋港澳人士比較宜居嘅地方，吃喝活樂。價錢比較抵啦，仲有好多可以遊玩嘅地方，比如咧有中山溫泉、泉眼溫泉咧，都屬於我哋三鄉呢個位置嘅。
中意浸溫泉嘅朋友咧，喺呢度過去咧都係幾分鐘距離就可以實現啦。如果有中意高爾夫練習嘅情況下咧，三鄉有2個位置嘅，可以去屏東，亦可以去我哋中山溫泉嗰度咧，有啲高爾夫球場嘅練習場，俾到大家作為日常嘅娛樂啊、遊玩啦。加上我哋三鄉呢個位置屬於我哋五桂山邊上啦。所以佢個自然環境都 OK 嘅，中意去公園散散步、爬山嘅朋友仔咧，喺附近有幾個公園可以俾到大家散散步啊、爬山啊，各方面遊玩都 OK。加上一啲自然嘅風景啦，一啲以前遺留落嘅名勝古蹟啊，一啲故居之類咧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別墅咧，可以用嘅面積4000零尺，咁依家個總價咧係500幾萬嘅，可以首期15%按揭上會，具體嘅情況再溝通啊。因為我哋今日睇呢個屬於中山三鄉啦，咁喺周圍咧，我哋有好幾座別墅可以俾個大家作為對比參考，都冇咩問題嘅。中山、珠海、江門，我哋有大大細細個盤可以俾個大家。但係呢一套咧，我哋好簡單，買啲生活用品就可以入住啦。咁其他唔廢話，有興趣嘅可以約睇下實景，亦可以攞啲資料睇睇嘅。咁啊，非常感謝大家嘅收睇。